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是 Celia 老師小教室。今日咧想同大家練習一下咧點樣防止咧喺唱歌裏面咧有聲音聲區上面嘅斷層。我示範一次咯喎。咁咧其實咧頭先咧我做咗一個真假音轉換，但係有好多同學仔都話我想 smooth 啲啊，我想咧好似連住啊可以。咁咧有一個方法嘅就係叫做Oh you're so disgusting。What？咁咧往高音嘅時候咧，你可以有啲嫌棄嘅感覺。咁呢個心裏面諗住咧 ，Oh my God，you're so disgusting， 我唔中意呢樣嘢。好似聞到咁臭味，或者我唔中意，攞佢嗰度力。但係盡量唔好 show 出嚟喎，因為我哋係有禮貌嘅朋友仔。呢個少少嘅諗法咧，可以幫到大家。記住咧，我哋唱歌咧，除咗要知道技巧之外咧，我哋咧亦都要好實際咁樣有方法做到出嚟㗎。咁所以呢啲實際嘅例子咧，就一定會幫到大家。咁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nsane Voice 嘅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channel，share 呢個 post，同埋記得俾個 like 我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